間蘭州牛肉麵咧叫做春雪滿園啊，佢好似咧整到好似呢個日式拉麵鋪咁樣嘅，就喺呢度咧牛肉麵，有個酸蘿蔔，又關口港珠澳關口咧就嚟到呢個會同古村啊，大約要9個字度咯。哇，好多魚啊喺度，有棵大樹，呢個就係會同古村啊。呢棵木棉花好大棵，上面好多木棉花。棵樹來頭唔少喎，有169年喎，係保護名冊嚟嘅喎。水波跟住有啲樹垂落嚟，好靚。呢就有座碉樓咁嘅，呢個好高嘅碉樓。呢張就一大片草地，呢個祠堂都變咗做 Jellycat 啦。隔離就係個碉樓。個中庭好靚喎，個祠堂個中庭做咗個咖啡。呢個好靚打卡。呢個碉樓叫做雲飛樓啊，1918年建立嘅。夢想小院呢度好多啲小店仔喎，好得意。花燭引路啊，幾得意喎呢個。呢個全部好多都係青磚屋啊！呢度好多有個公園張園啊，立杜鵑同埋有個石山。呢度啲民居都幾靚。呢個就好多啲老黃皮嗰啲，好多啲。跟住有啲花生糖。攔住咗，不過影咗先，有隻貓同埋碉樓、泥灰雞，眯埋眼，好似好眼瞓咁喎。喵喵喵喵喵喵，就係碉樓嘅全貌。前面有個風水池。呢度就係另外一個方向。好，呢棟就係橫琴口岸最出嚟嗰個雅臣啦。呢個就係雅臣酒店嘅入口啦。就喺呢度啦，入嚟搭 lift 上去。呢個酒店大堂。搭 lift 嗰個凳都幾得意，啲圖啲畫。澳門嘅雅臣就住過幾次啦，咁今次住珠海嘅雅臣啊，呢個細細地啦。哎呀，睇下先個浴室好得意，咁得意，哇！呢度咁樣樣嘅呢個浴室，跟住咧就過去一張大床啦。係咁，今次有生日佈置啊，有啲氣球仔咁啦。跟住呢度咧就係有個梳化仔，一個蛋糕，呢個係摺嘅蛋糕。跟住咧就有啲人嘅裝飾品啦。我依家望過去咧就係嗰個仿意大利嗰個商場。上次喺嗰度食意大利菜都 OK 嘅。咁其實咧呢個位置就好好，就喺橫琴口岸上邊，一行過去就係澳門嚟㗎啦。酒店送嘅生日蛋糕，微微。對面嗰個麗駿着燈啦。至嚟呢個麗駿旁都商場就係食意葡啦，再食呢個檸檬蜆。好，飲咗嘢先，呢度重遊舊地，依間意大利加葡國菜，而家有咗啲立杜鵑啦。全景就係咁啦，上次就好幾多人嘅，今次冇乜人，所以去拍晒。先嚟嘅麵包先，上次冇麵包上嘅喎。蔬菜春卷同埋芝士條，蜆啊就係呢個乜嘢？最後意式 pizza。而家我哋食自助晚餐啦，我哋呢個 package 包埋自助晚餐嘅，有睇台波㗎，
就係呢個位啦，呢度就係啦。有呢個紅酒啦，亦都有呢個白酒嘅，有啤酒，有啲前菜啦，跟住有啲沙律、燒鴨啦，亦都有啲叉燒啊、黑毛豬啊嗰啲，唔得撈海鮮喎，有啲啲生嘅順德海鮮，有一個沙律，有啲凍盤，跟住有啲係炸嘢，有一啲粉麵，就係現場即製嘅提拉米蘇啦，就係有介紹嘅。跟住有好多甜品啦。首先就係食個沙律先，自己 order 嘅蟲草花雞湯啊，佢仲有個主菜可以嗌嘅。原來啲主菜呢啲扒都係任叫㗎，跟住另外呢，仲攞咗個自製 tiramisu。頭先第一塊係西冷，而家係呢個牛板腱嚟嘅。第三種牛肩肉，頭先個鱸魚太色好滑啦，不過唔記得咗拍。原來製作嘅過程啦。呢個係陳皮燉蛋，好正咁啊！跟住有乳酪杯啦，跟住有個意粉同埋 ribs 啊，牛肋扒，又有一個甜品。呢個就望澳門嘅，我哋冇揀到呢啲環琴，我可以望澳門嘅。係個洗衫嘅空間，冇人嘅，霸晒。呢個就係夜晚嘅。好似威尼斯咁啊，就喺呢個唐吉。呢個就係我哋晏晝食嗰間意鋪，跟住呢度就係嗰個另一個出口啦。呢度有人唱緊歌，有人聽緊歌。呢度就後邊右嗰棟粉紅色嗰棟就係我哋間酒店啦，亞神。你好，你點咗嚟睡覺？今晚讓我教着你的米浪，流露我熱愛心底説話，讓我你能會輕我意做夢，都是你。好似啲古堡嘅隧道咁啊！呢度就係外圍啦，嗰個商場嘅外圍。全夜景啦！頭先啱啱去嗰度行嘅，而家翻返酒店望翻佢早餐。晚嘅手工燒餅好彩冇食啫，而家可以食翻啦。呢個有其他凍嘢啦，有白粥、南瓜粥、皮蛋浸粥同埋啲粉麵、腸粉喎，炒菇、炒腸粉，好似冇點心喎。當日現烤嘅麵包，有葡撻或者。有呢個麵，有呢個牛角包，仲有呢個蜂蜜啊！豐富嘅早餐，橫琴口岸啦，係咁隔離呢，就係上面呢棟就係亞神，我哋喺上邊嘅。對面就係澳門嘅路環啦，嗰個碼頭我哋有陣時都會行到過去最篤嗰度。亞神應該行咗過嚟啊，先經過澳門大學嘅珠海分校啦，跟住呢度就係警戒區嚟嘅邊境啊。前面就係尖塔嗰度呢，就係呢個橫琴碼頭啦。我而家過去橫琴碼頭，呢度有啲工程喎。呢個就係個塔啦，跟住呢度有花橫琴碼頭，跟住呢嗰個就係正式嘅門口啦，登船位。沿住海邊呢，就有呢啲咁嘅遊樂設施啊，千秋上樓梯啊嗰啲。對面就係澳門啦。成功解鎖，第一次租到單車踩落喺大陸海嘅路邊，海邊對面就係橫琴啦，唔係對面係路環啊。咦，對面就係長隆啦。